話俾佢知，其實真係好多謝佢哋咁多年以嚟，喺我身邊嗰度不停咁支持我啦。因為我都知道大家都大個，有好多其實跟咗我一齊好多年，咁我大個佢哋都會大個，咁佢哋都有佢哋繁忙嘅工作，咁但係佢喺佢繁忙工作之餘，佢仍然係咁支持我，俾好多意見俾我。我自己覺得好感動同埋好感激，因為事實上喺世界上面呢，可以揾到一個人對自己好已經係難得，咁但係我仲揾到一班嘅歌迷對我咁好，叫做一生得一知己，死而無憾。咁我相信我都得到好多好多知己，因為我啲歌迷基本上同我係我嘅朋友一樣咯，因為我哋平時都會有傾偈啊咁樣，咁所以我認為點講呢？我好感動好開心，因為好似我今次嘅歌名咁咯，因為你哋為我好，咁我都為你哋好，所以希望你哋生活得開心，同埋咩都好。